開拍啦，快啲！Hello， 歡迎大家好，我哋係三條粉腸啊，唔係我哋唔係係三個小新嘅朋友，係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哋嘅 Ender 咧終於換咗電腦啦，好嘢！打開，喂，回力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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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死咗喺邊？啊係喺我度。咁咧我哋話説咧，掟我，信唔信我自己貼咗出嚟啊？我叻啊，其實我好順。啲嘢我死神年糕，死神年糕。有死神年糕。唔好玩啦，快啲講咗今日嘅目標係咩先啊？你咁快拆晒做咩？我哋要抽翻啲石油過嚟屋企呢邊啦，好唔好？又係要駁翻條喉嘅。係啊，我而家咧，其實咧，唔係我頭先就係因為頭先死咗啦，咁所以啲嘢應該跌，我個 set 管應該跌咗喺 PK 度。我先死咗啊！成 set 管跌咗落去啊！真係㗎，但我冇喎。啊咁，去執翻啦，算啦，嗰度係成 set 管嘅。我而家仲對你哋，我而家仲有咗嗰啲管咧，咁就應該可以。其實我而家本身都有管嘅喎，我不嬲都有管嘅喎。但係你夠唔夠駁翻嚟先？夠啊，唔係喎，應該唔夠啊。所以咪話用埋我嗰啲咯，我嗰啲係應該都有60嚿嘅。 19咁少，64啊！但係因為我有啲駁我上去啊嘛，係咩？不如我將個回力鏢掉過對面岸咯。掉佢又點啫？冇嘢嘅。我哋嘅 engine 已經變咗變態級我㗎。哋至於整把槍咧，我哋玩射擊比賽啦，我哋。走先。一陣先啦。我會俾個回力鏢係飛翻嚟我度。然之後咧，我而家要俾下呢個 engine 點樣變態法啦。而家佢已經變咗紅色變態啦。喂，佢幾打我做咩？打你落去，打你落去，幾變態？啊！嗱，就係咁。我就先拜拜，得閒飲茶。我應該點做咧？呢個唔可以用 shift 掣喎。我技術直擊到你，拜拜，你慢慢游水咯。我走。係啦，已經駁咗落嚟啦。咁我哋咧就容易處理啦。你哋兩個喺度玩咩啊？幫手駁管啦！我已經好努力咁樣駁緊嘅，仲喺度玩殺人。我唔會俾你補血㗎，靚仔。食翻啲蘋果。好啦，夠啦。喂，慢慢係玩到夜晚啊，救命！佢哋真係有啲無。喂，抽翻嗰啲死人橡膠先啊！你咪啲死人橡膠佢好對你好大幫助，驚死人。我搞錯，殺撈給你。喂，黐線㗎！喂，你係咪黐線㗎？係喎，要整翻個床位俾阿 Ender 喎，而家唔夠床位啊！你而家冇人摸啊嘛？唔夠床，唔知喎，而家唔夠床位生仔啊！你夠唔夠羊毛先？唔係，你有冇床先？你唔係唔夠床位，而家有冇床先？冇啊！一張床。聽朝出去揾啲羊毛先啊！你咪出咯，我而家駁緊條管翻嚟啊！咁樣暫停一陣先再去啊，因為嘥時間。因為今日暫停。今日嘅目標係快快脆脆整嗰個掘礦機先。係啦，暫停。hello 啦，歡迎翻到嚟啦。咁咧，我哋啱啱先發現咧有無線傳輸管呢樣嘢嘅，啱啱我哋先醒起，所以我而家咧喺度拆緊啲水管。係啊，咁我呢邊我同 Andon 就準備整部掘礦機啦。我而家就整緊。咁掘礦機，因為其實你整咩啊 ，Andon？我整我間房。咩啊？我哋兩個就冇房，然後你就有房，哇，好矛盾㗎！我而家2×3啊！我間房2×3格啊！好咯，而家就我哋一先。陣一人一間屋算啦。唔好啦。咁算咯。好啊！啲嘢又擺喺公共室，然之後睡房就自己一人一間。嗱，而家打通咗俾你啦，係打通咗。睡房一係我同 PK 瞓啦。機啊！我 PK 班一間咋？嚇死我咩？我記得之前有部抽脂機，即係你擺啲橡膠木落去都抽。係啊，我諗住整噶啦，不過上集唔夠時間啫。嗰部好似差仲多添。你抽膠機咧係一嚿橡膠入變3嚿。係，我記得。首先要鐵製齒輪，即係總共要1、2、3、4。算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又爬翻去啦。
首先要其實咧，我有一個問題，點解咧抽支機咧，唔係抽支氣咧，用木整嗰個咧，個嘴係會向後嘅，吸翻自己喎。我而家要等我一陣。留翻4粒 diamond 俾我。冇問題，我都知點樣答你。咩啊？喂，等，佢黑帶係咪？我要4粒 diamond 嚟整無線傳輸管。diamond 要傳輸管，喂，要 diamond，咁你攞到 diamond，咁我哋點整咩啊？你攞到 diamond，我哋點整掘礦機啊？係，不如我哋暫停一陣，我哋落去掘 diamond 好冇？好冇啊！暫停一陣，落去掘 diamond 啊！好咯，暫停啦。好啦，又暫停啦。係啊，咁咧啱啱咧，我哋咧就落完礦啦。咁咧我哋好幸運地咧掘到12粒 diamond。咁咧我哋因為係半直落式咧，所以咧你又加咗棒做乜嘢啊？信唔信我用長矛啊？乜嘢啊？一嘢 headshot 你，走啊！攞埋。走你啦！強加啦！嚟啊！呢把咩嚟㗎？呢把咩嚟㗎？係咩嚟㗎？你嗰把？哇！你嗰把唔同喎。勁誇張吧？咁都掉唔着。好嘅。抽支氣。嗱，做人就唔可以爛咗把嘢，唔好理佢，繼續。我把嘢爛咗，喂，冇走。我把希望爛咗。搞啦！唉，算啦，唔玩啦。咁我就整咗12粒 diamond 啦。咁我而家咧就show 俾大家睇點樣整呢個無線嘅傳輸管道啦。都冇打你，冇成日俾人超慣。但話唔好打我。1、2、3、4，然之後呢一度都要1、2、3、4。然之後咧就要，你想做乜嘢啊你？然之後就要啲木棍啦嗰啲咧。哎呀，竟然冇樹。哎呀！Anna 小心。食屎！唉，我哋唔好理呢兩條而家小氣緊嘅嘢，已經小氣緊嘅嘢。係啊！你嘔翻啲嘢俾我啊！嘔翻啲嘢俾我！喂！俾翻我啊！好俾翻我啊！唔好俾翻我啊！聽得到啊，僆仔！就掘咗2嚿啦，然之後而家就翻去刺殺撈卡明啦，講咗出嚟添。嚇到我啊！喂嗱，你食晒啲嘢好啦，你紅石嗰啲你食晒公用㗎，食晒佢。紅石嗰啲公用㗎。因為我淨係攞一啲屬於我嘅嘢咯。OK，我撳俾你。你等先，我而家咧就合啦。咪打我啊！我冇打你啊，唔係我打啊。我冇喺度合緊嘢啊，唔好賴我啊！我真係冇打喎，不過你都見唔到我隻手喐過。我喺度合緊嘢。我走。然之後就要變鐵齒輪啦。喂，你合咩啊？鐵齒輪再升級咧，就係金齒輪啦。你點解要金齒輪啊？齒輪啦，你合咩啊？合咩啊？無線傳輸管道。係喎。係咪衰咧？玩個 cut 啦！哎呀！叻！喂，睇下我。我一彈緊小啦，我彈緊小提琴啊！我彈緊小提琴啊！你睇下我彈好緊小提琴。樣衰啊！我小提琴睇你啊！喂，PK 你記得拆翻嗰啲 engine 翻嚟喎。我彈他頓。你用稿拆㗎？喂，唔好打住我，整緊啲好重要嘅嘢啊！冇晒鐵啦！咦？我打住啦！冇鐵啦！揼翻㗎。冇鐵喎！你冇我冇鐵喎！哦，冇鐵啦！得。我哋要燒鐵啦！我諗下我最要嘅燒鐵 ，refine iron 又有嘅。有冇 refine iron 啊？ iron，
我攞多8粒，仲可以燒3粒，1、2、3。啱又係咪都咁你條僆仔啊攞咗啲 pickaxe 啊？如果你話而家咧又等呢個咯，你攞咗啲 pickaxe 啊？關咩事？啊！你條友啊屈我！哎呀，漏石添，我漏咗石，我要攞石。哇，快啲啦！喂，可以我抽我啲水點先。解會有回力標嘅？我㗎可能，我㗎。點解嘅？唔係公用嘅咩？咩啊？石頭嗰個我㗎。唔係石頭喎，冇石頭喎。係喎，有金喎。你咪擺咗個箱箱度？喺你隔離。我㗎，個箱我整㗎。唔係公用嘅咩啲嘢？佢暫時 keep 住一啲我唔想分到嘅嘢啫嘛。點冇金嘅？冇金喎，冇金啊喂！冇金啊喂！我啲回力標咧，係咪你攞咗啊？唔係啊，我金身上喺邊啊？真係唔關我過啦你！咩啊？無謂嘢。金喺邊啊？真係唔關我事㗎。唔係，我等下先金。喂，我要8金。喂，唔好啊！我學緊掘礦機啊！誒，搞住晒啊！你啊！啊 sorry，我緊掘礦機啊！哎，我俾翻啲嘢俾你。邊個再打人啊 ？ban 邊個啊？唔俾拍啊！我俾翻啲 refine iron 你啦。仲有呢個，仲有呢個。嗱，仲有個長矛，其他都係我㗎。往嗰邊啊！我要入翻去啊！真係煩，打乜嘢你要幾多個金啊 ？PK ？4嚿。 1、2、3、4，咁我啲金啱啱好，我哋啲金啱啱好用俾晒。你殺翻！再打 ban 啊！俾你殺翻啊！得啦，我係黑社會。Minecraft 版，哇好痛啊！都冇搞。我有木喎，唔夠金啊！我哋，哇！我哋唔夠金喎。我有木啊！喂，我有木啊！咪啦。咁樣俾。我又要落多一次啦。瞓覺啦，你自己落啦你。瞓覺啦。我要整埋啲齒輪嗰啲嘢。齒輪聲。暫停先啦。瞓覺啊！好啊，暫停一陣啊！各位觀眾，一陣見啊，係啦。拜拜。定 engine。啊，係啦，翻返嚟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啱啱咧就預備好材料啦。咁咧，我哋先整咗個掘礦機先，係咁樣，好似係咁。然之後兩個 diamond。你入咗喂，頭先嘅 engine。curry。你剩低啲紅石掉俾我啊！紅石掉俾我。然之後整 landmark。係啊，我整 landmark。3支夠啦，3支夠啦。 3支真㗎？2支得唔得？唔得。咁咧，而家咧就要整無線嘅水管啦。咁咧，首先無線水管咧，首先就要用一隻無線嘅密品管啦。係啦，咁啊合咗出嚟啦。你唔到啊？我唔夠 stick 喎，有冇 stick 啊？喂，冇 stick 嘅喎，仲有你頭先你啊，你自己合啦。頭先你嗰兩個 stone engine 擺喺邊啊？我有拆落嚟咩？我想問，連嗰啲冇拆落嚟啊？咩啊？我叫你拆，連嗰啲都未泵走啲油，仲點拆落嚟咧？你咪唔要木啊喂？嚇？你有木啊？咁咧？木係啊！我要木。誒，就將呢啲咧就加埋呢個好似普通水管咁樣加埋呢一個。係啦，咁就啲木棍我哋係極之需要啦。工業裏面都算有用啦。不如合定4支，可能遲啲有用。我原來要向上嘅，嗱係啦，咁咧就整到呢個水管啦。之後咧 Ender 而家係沖涼緊啦，然之後我哋而家瞓覺。Ender 係咪走咗 game 啦？係啊。我而家攞住靚媽。Ender 走咗 game 啦，我攞住靚媽啊！快出去 set 定啲嘢先啊！我教啊。同埋合新 engine。咁我去泵仔油先。你快泵晒啊！唔係我合多幾個 engine 先啊！係啊。
有2個活塞咁得啦。然後要多2個 stone gear 啫。冇晒玻璃啦。雪櫃有，唔係熔爐有，唔係嗰個係暖爐有。嚇？暖爐有啊！暖爐啊！我攞到啦！咦，有原石咁，跟住要啱啱諗住合咩咧？唔記得合咩添？記得合樣要令 PK 大開眼界嘅嘢。我記得啦。Sorry， 我 Take It Light 入邊嗰啲嘢，我差唔多全部都接觸過。冇嘢會令我驚訝。唔係打開眼界會令你開心嘅嘢啦，亦都唔會，亦都未必會好開心，應該會咁樣啦，有啲咁樣嘅反應係啦。唔知會令到你咁嘅反應啦。咁咧就整完呢個啦。你我係整一個基本嘢俾你，然後你自己再改裝。我諗會知道係白裝呢樣嘢咯，我覺得。唔係。computer 合咗啦 ，computer。你合一部 computer， 唔係你合一個 turtle 俾我，唔該。哦，好啊，我合埋 turtle 俾你啊 ，turtle 要 computer。turtle 跟住應該有個係合得嘅 turtle， 呢個係啦。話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粒鐵黐線。咁咧，我哋呢一個嘅 channel 就1啦，然之後我哋就去嗰邊 set 埋嗰邊嗰個。哇，好痛！哇，就死！啊，係咁砸落嚟就嚟死，慢慢行跳啊！佢冇晒木咯，得閒我去攞你攞嚟打人嗰啲斧頭去。救命！點解 skeleton 㗎？唔知喎，佢喺個海嗰度。點解呢度啲 difficulty 成日都 set 唔到？唔知。你我去伐木啊！攞咩啊？伐木。伐1、2棵。2棵樹都唔冧嘅，冇副木插件咩？有㗎。唔係插件係剝。唔係剝咯，冇咩？有㗎。有啊，要用斧頭因為啊。嚇唔同一定要用斧頭係喎，呢把可能。記得咗你之前先同我講嘅。等我攞把。可能呢把斧頭佢識別唔到呢把係斧頭。因為呢把斧頭都係剝，所以佢識別唔到，有機會。唔係應該有機會係直情。夠木啦應該。得閒係喎。我哋啲小麥點啊？唔知。我有冇用？我哋附近仲有冇羊？我而家需要1嚿羊毛。1嚿羊毛同埋1嚿皮甲裝先。你應該係咪等陣？我想諗住合個稻草人玩下。稻草人好廢。我知，就係廢我啲，想玩下啫嘛。真係簡直係廢。你應該會開始見到啲 tank 會有出㗎啦。邊度啊？啲 tank？出邊門口好高。啲跳落嚟有冇死到啊？冇。有出啦。你頻道幾多啊？1啊。Owner 係你嘅點解？咩 Owner？我 set 㗎咯，我擺入去咯。咁我其他人改唔到㗎。喂，等陣先，救命！大鑊！喂，突然之間啲又有翻油啦。即係啲油嘅佢嚟嗰陣時好唔平均。係啊。即係一時多一時少咁樣。喂，而家有冇啊？好多。因為而家應該會好多啦，因為我已經 set 多咗個 engine 咯。哇，好多啊！係啦，泵頻密咗噶啦。係慢慢泵。送翻過去。以後我哋就直接用無線傳輸嚟運嗰啲石油。係啦。咁我插翻個泵落嚟先。turtle 睇下先。喂，先。呢個合唔到嘅，呢個合到。多嚿鐵。先睇多次先。更多嚿鐵加個箱，我頭先就係話要合個箱同埋揾多一嚿鐵。我有某啲事情暫停一陣先得唔得啊？得，好啊，暫停。係啦，暫停一陣。而家唔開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 AFK 你咧，大家就
欣賞住啊撈襟喺度做咩啦？係啦，咁工作而家就上面收翻埋啲嘢，類似啦，咁就掉埋落去一張嘢。誒唔係喎，呢個係攞，即係呢個塞入去，塞入去，同埋塞入去，係啊，咁搞掂。仲有睇下先，咁而家就整緊個 turtle 啦，同埋咁由得佢燒下先啦。咁 turtle 我哋仲要啲鐵就夠啦，咁而家就要整埋個箱就搞掂晒所有嘢，一切都完結。係啦，而家就終於合到啦。呢度跟住鐵，搞掂。正 turtle 啊 turtle 啦，喂 turtle 啊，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啊？啊 turtle 啊 turtle 啊。咁就睇下先 turtle 但哇呀哇！唉算啦，部 cam 影到。哇！做咩行嘅？做咩行緊？算啦。個 turtle 啊擺喺邊好啊？掉咗啦，佢仲係無啦啦，突然間咁樣跟埋我過去，阻住我行開。我見佢喺嗰邊發夢啊，邊度嚟㗎？秘書，你臨時臨急話走就走，如果唔係我咁啱上屋企揾你，我都唔知你要走啊。咁我不嬲都想放假休息下㗎啦。有咩事啊？因為我見到你嗰啲指令，我一睇到你打指令，喂，你打句指令即刻，你打 hell。打嘢。好難打喎。睇下你點打啫。I don't know how to use。同我講啊！同我講，咁點算啊？點算先？點先？你唔好打住啊！你唔好打住啊！我識應該一句指令。又唔會，佢應該用唔到 logo 嗰啲指令，佢用唔到啲指令啱先。喂！先，我睇下個指令。喂 ，Help Index 啊！你打咩啊？死開啊！啊！死咗！哎呀喂！我見到啲指令啦，揾到指令啦！喂，我揾到指令啦，我屌你個肺！
我啱啱知道㗎，你唔俾我打啫嘛，你見唔到我打 Eddie 呢個指令咩？你冇啊！你話 I don't know how to use 喎。然之後我就打 Eddie 啦。冇。真係冇？唉，算啦，快啲，唔好玩。而家要用咩？啊，而家應該係要佢點行？佢行應該係我撳 E 掣。喂，你識唔識點用喂 Anden？嚇？識點用 computer craft 啊？得少少識做。哦。咦，你唔好咁打啊！你俾我打一個先啦，你咁打個指令根本唔得嘅。唔會。係啦，嗱，依家得啦，而家加埋都要。跟住。得啦，而家。而家佢方向轉咗啦，應該。係咪咧？嗱，而家方向又轉咗啦，你叫我打一句指令，佢即刻轉咗，係咪勁啊？我嘅 Cube。你玩 Cube 啊？係啊。你又唔嗌我，你比話我入。你玩緊啊嘛。我而家唔玩咯，等陣先。我食燒，食燒。我入嚟啊！喂，你Ender 你出翻去先啦，我開個 share 啦。不如你研究下點樣？嘿，翻到嚟啦，咁咧過咗幾粒鐘嘅時間咧，我哋咧就繼續啦。咁我哋啱啱用咗呢個 turtle 咧，用咗人哋嘅 program 咧嚟整咗呢一條橋啦，就係整橋嘅 program。就係咁，而家咧佢會蔓延4 set 木頭嘅，係啦。你將64乘4咧，佢就會行咁多。佢一行好遠嘅，做咩又停咗嘅？佢行緊啦，行。係咯，咁而家翻返去都有啲麻煩啦。加上我冇嘢食啊！哇，冇嘢食啊！其實我哋可以攞起橋嗰個嘢嚟起32格向前格。哇！大鑊 What？ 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6、17、18、19、叻機。20、21、22、23。係啦。咁咧而家咧就冇有回應，咁就一陣間見。啲蘋果喺我身上全部都好肚餓啊！你嚟搵我啦！係啦，咁我哋咧而家翻返嚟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其實喺度 set 緊個 curry 嘅。使唔使燒定2 set 嘅木炭啊？3支咧乜真係夠㗎？係啊，你點中間嗰支啊嘛？你咪唔識整㗎？不如我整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！救命！喂，俾翻我喂，俾支靚媽我先得㗎喂。喂，用晒咯你啱啱我打走咗嘅時候，你攞走咗啊！喎！啊係喎！
各位觀眾，啱啱嗰個咧係賽示範啦。咁我哋用3支嘅話咧，呢2支咧你係會見到嘅。嗰度俾草遮住咗，睇唔到。係啦，呢度有一支啦，嗰度有一支啦。咁咧，阿撈級兵你都要學嘢啊，聽住啊。咁咧，你而家見到啊嘛，放埋最後呢一支。咁咧，因為呢度睇到咧，所以咧喺呢一度右 click 嘅話，係會見到4條線出晒嚟嘅。係啦，咁樣咧先啱嘅。啱啱嗰個咧係錯嘅。係啦，咁下一步係做乜嘢咧？就係神聖嘅 Cory。咩啊？但係呢度係啦，啱啦。我穿越埋咁多個，跟住你擺啲 engine，我翻去攞啲 call。唔使啦，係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使用我哋啱啱嘅傳送管道啦。今次係物品啦。所以你翻屋企可唔可以幫手攞啲管道，普通管道攞埋，順便。冇咯，普通管道要合喎。你合啊？我揾翻啲玻璃先。玻璃熔爐有啊。我頭先攞咗，跟住唔知乜水殺咗，又跌晒啊！最衰都係 Ender。又嗰個事。係咯。我啱啱幾次都係俾 Ender 殺，因為又關佢事。咁點啊？冇玻璃喎。係咯，有嗰個事咯，係咯。我有身上面有玻璃啊，唉煩。你攞埋個 crafting table 過嚟，唉都係冇啦，你就咁攞，唉唔使啦，過嚟啦你。係咯，我仲想鬧爆我。你過嚟啦。哇！你見到啦，就係即場合一個 crafting table 啦，係我最中意做嘅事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就合啲管啦。Stone Snap 點解我會見到變咗木嘅 skin 嘅？冇有㗎？錯誤咯。哎呀！好容易錯嘅個都。咁將啲 snap 咧，唔知點解變晒做我知道。Send only 啦，呢度啱啦。之後我就去另一邊 set 啦。咁你唔使翻屋企啦，唔係你唔使過嚟啦。我哋瞓覺，唔使過嚟啦，瞓覺。瞓覺。等陣，唔好再攞啲嘢頂住啊！冇三文豬。唔好再攞啲嘢頂住啊！會真係唔好攞啲頂住啊！冇怪入嚟㗎，冇怪入嚟㗎，真㗎。我知好有怪入嚟。2秒之後你又瞓醒啦係嘛？仲有怪嘅。攞飯未啊？攞咗。我想講喺呢邊，你行錯地方。我知啊，我等兜大路啫嘛。嗱，我放 call 㗎啦。你放 call 都唔喐㗎啦。之後，翻去攞控光喎。你使唔使翻去攞即場盒咧？見唔見到有？同你卡開啲 table 合到啦。我合啦。合咗。Go。放咗啦。放咗啦嘛？嗯。之後就要盡快喺另一邊 set 翻個箱，你要 set 翻個資源庫。佢一開始送嘢㗎啦。啊，使唔使咁快咧？你用下腦諗下先。你話啊，唔係，我留嗰個字。如果你再唔整嘅話，所以咧而家整緊嘅啦。係啊。只不過你睇唔到。哦。咁咧，我哋嘅系統。Spider 攻擊我喎！喂，我摸同隻 Spider 冇。喂。我冇事嚟㗎。喂，隻 Spider 做咩攻擊我啫？我同佢冇仇冇怨，冇啦啦攻擊我。樣衰啊！嗱，最後做出人身攻擊啦！哎呀，嗱，隻 Spider 喺出面跟到我，我諗無啦啦攻擊我哋黐線。樣嘅問題咯。使唔使用我哋嗰把神槍一嘢追殺？禁槍嚟嘅。禁槍必要時用啊嘛！除咗殺你之外，費事你喺度打人嘅。喂，隻 Spider 咧？天花板。拉弓射嚟。我啲弓咧？然之後斬棵樹用下先。
哎，點解一支弓？有排，邊鬼個射我？你唔使唔認，咩啊？你啱啱先攞完支弓射我，仲喺度咩啊？走因為我即刻放翻，唔係翻屋企放低咗咯，見唔到咩？攞弓射我啊！有咩？有啊！證據？一陣 read 帶好冇？吓？一陣拍完片俾你睇好冇？記住33至35附近。喂就嚟搞掂啦，唔係喎，仲有好多棵樹。33至35附近，幫我記住。都係好，OK 啊。咪樹。依家等佢撈順，我真係好想佢睇下佢爆個樣。其實佢啲電好似唔你等嗰兩個 engine 你撈爆啦，係夠。一係你就合個鐵掣，然後嗰度傳啲石油俾佢，用得好慢嘅咋啲石油。傳啲豉油嘅。鐵掣 OK 快少少，不過容易爆啲。鐵掣係好容易爆，我爆過一次。用石掣會唔會爆啊？石掣好少機會，係咯，所以我咪機率冇咁大。但係鐵掣你一個都已經會爆，你一個如果你冇晒石油，你中你佢真係會爆。哇！你推一圖起橋，佢起到黐線未起完，佢仲起緊呢，我而家行緊條橋。其實嗰個咧係本來攞嚟起火車。車度停咗啦。你調翻第5格嘅嘢上去第1格就會喐噶啦。咦？佢所有指令唔見晒嘅？唔好玩啦，你唔識睇啊嘛。真㗎？佢停止咗喐動喎，所有指令唔見晒喎。等我一陣。係啦，啱啱咧就搞完啲事翻嚟啦。翻嚟啦。你自己跌死啊！唔好賴人啊！冇賴你啊！今次我有賴咩？我叫你唔好。點解咁耐啊？整唉算啦，話有排整啊！我想用呢度。我真係好想整多幾個 engine 俾佢。上下左右夾如果石掣嘅話，你上下左右夾攻佢都唔會爆。我知啊，要你講啊！而家資源要足夠咩？咁樣佢都夠啦，係咪先？咁樣俾多啲時間，鬆動啲嘅時間，我哋準備。不如呢個時候我哋應該都差唔多係時候整嗰樣嘢，我覺得。係咪講拜拜咧？你想講？可唔可以打你？唔可以。神回覆。我覺得係差唔多時候。你係咪想打我？我就會使用。我覺得差唔多時候要整嗰樣嘢啊！即係咩嘢啫？嗰樣嘢。我哋上次我哋上次煩咗好耐咧。咁即係咩啫？我哋上次喺玩創造嗰陣時煩咗好耐嗰樣嘢咧，跟住我起到勁高至放到出嚟嗰嚿嘢咧。即係邊樣嘢咧？係咪嗰個功率發？係啊。咩啊？功率發電係好高咧，佢先至有少少。風力發電啊，嗰個。好貴啊！啲材料。好貴㗎咋。要勁多羊毛啊！就咁個風車勁多羊毛啊！係啊。黐線。睇下先，我真係幾貴下喎！嗱，睇下嗰嚿黃色嗰嚿，
睇先啲粉點攞咧？粉源冇得攞先，呢個咩定嚟啊？揾到，天再加 copper。總之好貴啊！呢嚿我識啦，呢嚿佢嗰啲 Nikolai 再加 silver， 跟住再中間呢嚿嘢。唉，呢嚿係咩嚟嘅？哇！呢嚿好複雜喎！哇咩嚟嘅？黐線！哇！呢嚿都好複雜。哇！他馬都好複雜喎。唔使用他馬啊！唔係啊，我講下啫。咁嗰樣嘢都差唔多整喎，不過我哋最衰仲未掘到啦。真係乜啫？仲未掘到佢又唔得喎，唉。咁真係乜啊？你有冇整垃圾製造機未啊？你覺得認為？有材料咩？夠材料咩？應該未夠嘅，算。咁應該有部機我哋可以整住先嘅。哥咧吹膠機啊，整吹膠機啊 ，recycle。冇啊，等陣先，垃圾製造機啊，我哋要落一次地獄先整到。一係我哋玩，唔好同我講玩傳送帶啊！佢有講過咩？我咪話唔好咯。係咯，咁我有講過。哇！我話你有講。呢嚿嘢好玩喎，呢嚿嘢應該有能力嘅。我哋玩 Steve 卡好冇 ？Steve 咩啊？我哋玩 Steve 卡。咁快玩到嘅咩？你覺得？玩到，你撳下個 recipe 你睇下。唔該啊！你撳下淨係整車嗰嚿嘢，咁多樣步嘅吓？你哦，淨係撳整車喎，你睇下。我按翻部機先等陣。使唔使我話俾你知個名係咩啊 ？CART。哦，原來就更簡單啫咩個名？之後。哇！但係嗰啲晶片啲作我哋真係有能力負擔得起喎，不過嗰架車我就唔知啦。嗰架車應該我哋負擔得起嘅。但係咁啲鐵好快用晒咯。係㗎，消耗得好快啊啲嘢。抽下支。有陣時咧，即係覺得你咧個腦係冇嘢都係。我有時咧覺得你個腦嗰個問題咯。抽支嗰啲聲好聽嘅。我有冇睇啊？係啊，但係咩？希望啲 call 夠啦，應該夠嘅。抽支。聽朝再嚟睇下佢啦。我一齊 check 份。通㗎。Go。就。邊鬼個啊？打我啊！拎機。跟住應該合咗喺各位面前合咗 generator 先係咪應該？喺各位面前個 cam 話係我。係啊。有嚿我哋負擔得起，不過要單人問。我有單人問啊！搞啦！瞓醒教部掘礦機睇下點先。唔會搞掂咯！衝啊！你嗰個 set 嗰啲位，你又唔幫手掘下？我有幫手掘下啦。我掘走咗一棵樹。我有掘泥。用鏟掘啦係嘛？哦，我翻去攞個鏟先。係有鏟嘅。喺屋企喎。我都攞翻個鏟。我身上面好多嘢，水管好多。使唔使整翻個水嘅儲水缸啊？其實我成日都幻想一樣嘢呢，係整多條村出嚟，然之後條村嘅地下嘅，即係離地下兩格呢，嗰度呢有條水管同埋拉法管，仲有電力管。係喎，電力喎。
其實都唔記，其實我哋係咪成日都唔記得整 MFSE 同埋其實嗰啲係唔需要。咁唔整咁你點儲電啊？諗住。即係儲電都得㗎。但係如果你遲啲有需要咁咪遲啲。需要嘅時候先整咯。想玩一啲啊！終於都開始掘泥啦。即係求睇有冇嘢輸出。係啊，因為佢睇下啲樹凌空飛起晒。其實佢掘咗泥好耐，佢掘上面嗰層，我幫手掘下面嗰層先。你唔好掘佢個框下邊嗰啲喎。LOL 唔係阿 Andon， 你玩 LOL 啊？係啊，你殺咗幾多個人啊？我殺咗3件咋。已經算多啦。死！哦，你先殺埋。我用遙控，我用控制杆嚟掘啦。我真係冇呢個鏟，我又唔想嘥嘢。你隻樣衰安慰啊！我哋已經就係接近 victory 啊！我哋已經想抌咗啲舊嘢啊！不如我整個抽脂機啊，唔係吹膠機啊！我整唔到。整到啊！4個吹膠機，然之後一個 machine board， 一個然之後有一個咩？嗰個叫做好似冇啊，唔係電線係啦，係咪咧？好似唔使電線，揾下先。唔係，佢要電腦板好似。係啊。電腦板都要橡膠。所以唔係要高級定低級先？低級㗎啦，你搞笑啊！高級真係冇人用啦，直接用熔爐燒啦，係嘛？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咩啊？高級有陣時整啲嘢都要用㗎嘛，好似我唔記得整咩都要MFE 要高級啦，MFSE 都當然都要高級啦，仲有嗰個。咁即係你而家真係好聰明啊！而家咧係一個最基本嘅狀態咧。太心急啦！咁咧，如果太複雜嘅話咧，啲人根本就要好耐先負擔得起，係咪？我幫手掘到咧，差唔多連鏟都爆埋。咁加油啦！咁我整機啦。咁我合電線先喎，用 copper。冇 copper 我哋真係要掘嘅咯喎。好彩有勁多添喎。64嚿啊嘛，好少啊。 64嚿點止啊？真係咧，但係好似有啲未燒咧，我睇唔晒。係啊，未燒啊嗰啲。其實我哋係完全唔夠橡膠。等我睇下部機先。我揾唔到部機㗎。真係費事煩啊！直接撳入嚟呢度。IC2。唔係呢個。IC2。就。係啦，呢幾格機好似係呢個，唔係呢個。就嚟，開始掘得㗎啦。佢爭最後一層，嗱鏟都爆埋而家。喺呢度啦，係呢格，係啦，係啊，要個電腦板。我要6嚿，唔該晒。然之後咧，各位觀眾。咁咧電線有2種合法嘅，咁咧第一種係先合咗呢個啦，咁咧第二種係合咗呢個先啦。而家我知唔覺得個咩激光劍？咁咧我中意咧就合呢一種先，然之後咧再將呢一種升級，因為咧咁樣咧方便啲，係咪？成日唔記得咗嗰個同你講個激光劍添。其實我好似未揾到，係咯，未揾到。我話俾你睇下不過成日唔記得咗咩樣，好耐之前。Redstone 喺度。
呢啲會攞3粒嘅。不過激光劍嘥唔嘥電嘅？你覺得激光超劍？嘥電。因為佢就算你唔打咧，你開着佢咧，佢都會。你可以刪噶嘛？佢食電食得勁快啊！應該係你葉啊！揾到激光劍啦！你哋可以4萬電。哇！要熒光粉咯，唔得。係喎，我哋仲有啲 copper 未燒喎。要熒光粉，要熒光粉然後再用嗰啲coal 嘅板，紅色能量水晶，然後再加多塊refine iron 加埋 browse， 再加埋天嗰個混合嗰個 mixing metal。唔知俾我整過㗎，好難合啊，真係。好易合㗎咋。當你有熒光粉嘅時候，以我哋嘅經濟能力未必負擔得起。目前。你只要一去個地獄一次咧，咁咧你咧就會夠噶啦。因為你去得地獄咧，你嘅資源一定有咁上下嘅。而家已經係就死，我身上勁多石泥。再你睇下佢啲 call 得唔得？補下。咩 call 啊 call 咗大把喎，呢啲 call 用咁耐都係好似冇乜點減過嘅。因為係咪？因為好慳啊啲嘢。如果佢唔即係證明我幫手掘咗好多真係。啱仲係22嚿喎，我掘到差唔多有勁多石泥，塞爆箱先。唔要啲抌落海啦。壓翻蘋果先。入唔入啊？我極之需要啦！我身上根本好耐未食過蘋果啦。有1 set 加14嚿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呢個神聖又隆重，唔係又簡單又隆重嘅儀式即將開始啦！係啦，催交機完成。係啦，我哋第一部機器就等陣先啦，一減之後加啦，之後然後後尾我哋合定，我哋合唔合黑裝喎？黑裝其實咧冇咁快諗白裝呢啲嘢。所以咪睇定黑裝先咯。黑裝我諗住而家係完全唔夠材料嘅。咁啊，合定副鐵裝都好啩。鐵裝，你認為工業用鐵裝？我哋經濟能力暫時仲未負擔得起啊嘛。咦？點會有 iron furnace 嘅？冇 generator。就係未合 generator，不過有 iron furnace。generator。係啊，就係因為我哋之前仲未有橡膠啊嘛，仲未生出嚟嘛嗰啲死人橡膠樹。咁近攞仲未到綠色嘅。要天喎。有天啦，大把啦，未燒啫。係咯，我而家要燒咗嘛。天，我去燒。近來都仲未。我而家要發展工業。我想合多個鏟。隨便你。因為我一唔幫手鏟，你好似一掘得勁嘛。其實佢 OK 啊，我諗我哋又嘥咗一個寶貴嘅一日。我哋不如瞓覺啦。瞓覺。係啊。喂，爭一陣先瞓得。等陣。咩啊？3。應該叻啫，仲有你鋪啲電視喺度做咩啊？咩啊？嗰啲紅寶石唔見咗喎。咁好玩啊！係梳我攞咗，怪唔知會撳下位啦。去攞1嚿，係啦，跟住再攞2支木棒，好脆緻嘅木棒，跟住。哈哈，好笑。Redstone。就係木棒真係。Redstone，我哋 Redstone 危機。你有冇 Redstone 啊？
更多 redstone 你嗰個冇？冇啊，得我一粒咋。上面係喎，疏眼。 OK， What？ 2 set 再加到54你可唔可以暫停一陣先啊？咩啊？暫停一陣先咯。等我一陣啊。暫停一陣啊。我出去幫係啦幫通。啊，好遺憾嘅消息，啊 Anna 瞓覺，係啦，拜拜。係啦，係啦，拜拜。拜。聽下個礦機先。咁我啱啱咧係就同 Anna 講緊嘢嘅時候咧，就合咗呢個電池啦。然之後而家需要做咩？礦場個礦機個場裏面有隻 creeper。隨便去啦。哎呀，大鑊！神槍。撳槍咧，咁槍永遠都擺喺我身上啊。幫我射死咗隻 creeper 先啊！ OK。其實我睇唔到。呢度啊！落嚟，落嚟，啊！落嚟啊！點解要落嚟啊？真㗎，真係好近我啊！喂，行緊過嚟啊！入彈中，點會射中你啊？死咯佢！唉，算啦，佢係唔係喺度爆？射走呢粒彈先。佢終於射，佢嘥晒我啲橙，我想講。OK，而家已經整緊啲欄杆啦，呢度冇得幫噶啦。呢個咪真係快？我哋係咪應該喺度夾住咧？唔係，應該喺度睇度管嘅咩？啊，幾靚！最衰都冇 Optimum Fine。哇！佢啲嘢哇洗得好快喎。你洗得好快，不嬲嘅咧。不過而家仲未變成變態版嘅咁耐。呢個你就算你個 core 仲係一開始啊，你咧呢個 engine 點喐都係橙色嘅啫。唔係有，但係我真係未見過咁快會變到瘋狂紅色咯。唔係綠色咧，咁綠色都未變嘅。綠色起碼64乘64先會有機會變到綠色。係咪就嚟變㗎？唔係喎，就係有嘢出啦，就係有嘢出啦，嗱就係有嘢出啦，嗱，最後啦，最後衝線啦，合埋過去啦，合三完成，停咗嘅。紅色啦，紅色線啦，完成，耶正。Starting。望下先，及實。冇嘢出嘅喂。就嚟㗎啦。咦？嗰邊係咪拎咗？我去觀察下先。撈唔到喎呢度。我唔係去過緊㗎，得㗎。但冇嘢出喎。真係冇嘢出喎。唔係，有陣時佢唔顯示，不過你去個箱度喐緊嘅，你翻去個箱度睇下喐緊。行去個箱嗰度。Run！ 我見到啦，有啊。嗱，咁我哋可以唔使理啦，我哋繼續整我哋嘅。應該佢淨係去下面個箱嘅，唔係喎，有啲係去呢個箱。亂嚟㗎。亂嚟真係。嗱，咁咧我喺呢個時候咧就合呢個 generator 啦。我多數都係喺下面。 3個呢啲 refine iron 啦，上2粒電池。generator。咁咧就可以放啲嘢落去地下度燒啦，然之後放啲橡膠落去吹啦，然之後首先我哋要攞啲 coal 啦，係啦，幾時至變瘋狂變態版嘅 engine 啊？我想佢快啲變瘋狂變態版。邊個啊？Now coming 啊！你真係咁想要儲電？又唔係啊！我哋想佢快啲變成紅色瘋狂版。唔係啊，話電力方便。電力方便唔好理佢啦。但我覺得真係好小事。我冇話一定要合嘅。我準備會整 backboard，不過而家橡膠應該會夠，因為我哋整咗吹膠機之後通常都夠。
佢真係好慢喎！喂，我頂唔順啦，真係冇辦法。等一陣會快。有耐性啲，有耐性啲，有耐性啲。你有冇嗰啲防水管道啊？仲有啊？俾我啊！掟晒俾我，全部掟晒俾我。幫有個箱我哋要攞啊！哇，咁安全。啊，夠啦，應該夠啦。跟住就要揾翻。攞啲 coal 嚟燒下呢就唔係啊！喂，冇啊！喂，就嚟冇，就嚟唔夠 coin 噶啦。啲山窿掘咪得。有冇木就應該唔夠，試下木先。我暫時唔供電俾個吹膠機，以免嘥晒啲電，電可寶貴。而家要勁多嘅天，redstone 棵樹仲有棵樹有拎住，棵樹係咁拎住先。斧頭爆埋咗都。哇！我揾到個礦洞，呢度其實周圍都係礦洞啦。新嘅呢個礦洞，哇！爭啲跌落去。呢個係直插落去，勁濕。咁玩？係啊。直插入去，去到，即係以我哋間屋而家呢度70幾格啦，跟住佢係直插落去到50幾格。你會知道係50 40至50幾格，大約。嚇死我！仲有你跳咗落去，嚇死人啊！你估好似你咁蠢跳落去咩？係啊，你好蠢。其實我係鬧緊你。今日喺學校玩嗰個豬朋狗友真係，唉！下次玩日與夜，日與夜係卡牌遊戲，唔係數字遊戲嘅。我對日與夜好似有信心啲。但係佢係咩嚟嘅喎？佢係咩咧？嗰叫做數字遊卡牌嚟嘅。嗱，還你所願啦，有個儲電器喺度，係咪？滿足啦！係啊，但我覺得你好似喺串緊我。我其實唔係串緊你。其實你唔好自以為是啊！你唔好以為成日都係咁啊！樂觀啲，正面嘅態度正面嘅態度。我而家已經有27嚿橡膠啦，整咗橡膠吹膠機之後幾塊啲橡膠。仲有冇活塞啊你？哦，冇啦。冇錯咯。整2個電池。快啲啦！3嚿天，我爭3嚿天又可以合到工。係咯，我哋應該整嗰個壓縮機啦，或者整埋個磨粉機嘅。唔係，我哋應該用磨粉機，我哋要。有冇嗰啲礫石啊？好容易整啫嘛，碎石啊？碎石冇啦。礫石咧？礫石有冇啊？冇啊，礫石仲難揾。點會難？仲難揾過碎石。碎石咧係礫石，有機率跌出嚟嘅。我知啊。咁係礫石難揾啲啊，定碎石難揾啲咧？碎石啦，梗係。係咯。我唔係講礫石咩？係啊。我唔知。是但啦，或者我聽錯。嗱，我而家就開始出發去揾呢個礫石。礫石其實你望落一條 refine 嗰度一定有喎。揾到啦！我揾到了。
會唔會太勁？好快。哇！等陣先，等陣先，呢個未 spawn 好啊喂，驚驚。咩未 spawn 好？你真係落去啊？唔係你落咗 repeat 啊？唔係，我喺上面。呢個好我恐怖。咪起咗條橋咯。呢個好恐怖。哇！我已經起咗條佢喺側邊啊！你見唔見到佢喺側邊啊？係喎呢度，要行呢一度過去。唔係喎，喂，做咩行呢度啊？嗰度咪有礫石咯。哇！下面真係好恐怖。黐線喂，有隻雞跌咗落去喎。是但呢個礦洞我哋上次嚟唔知點解好叻㗎，我記得。係啊。其實係咪夜晚瞓覺？未，我去phục啲木先。瞓我而啦，家夠啦！咁近有木，你要去走咁遠做乜嘢？返屋企瞓覺啦。夜晚啊！不如我哋呢個咁悶嘅嘢 pass 咗佢先啦，因為而家已經1粒幾鐘啦。我諗大家都瞓咗覺啦，係啦。我哋 cut 一 cut 先，我哋揾到碎石同埋瞓埋覺之後翻嚟，係啦，一陣見。我唔知係咪黐咗線啊！我個即係我明冇咁行，佢自己都會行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陣見。嘿，啊，翻到嚟啦，手上見到我有3粒碎石，係咪？咁咧我哋可以開始合啦。又係需要 refine iron，但我哋成日都冇 refine iron，因為我哋冇 iron。我哋啱啱去冇國。我哋冇啊。iron 危機啊！唉，算啦，我哋又要去掘礦啦。誒，唔係喎，有8粒喎，啱啱好喎，夠用喎。放落呢個櫃嗰度，然後燒晒佢，1粒夠啊！我哋要慳住使啦，而家。原來我哋附近仲有好多橡膠樹。真係㗎？係啊。你都出咗去？我而家出咗去瘋狂地伐木。點解你要伐木嘅？因為唔夠木使啦，我哋。真係㗎？唔夠箍用。係喎，咁啊係。你嗰啲鐵翻嚟都想點？如果見到嘅話，身上冇稿喎。熟悉。我諗我哋個掘礦機就會有成績，因為我見到佢掘咗落石嗰處。但係石嗰層仲有泥喎。係喎，真係有排掘到呢度。佢嘅掘得勁慢。我有啲想改變主意。我去泵油嗰邊攞翻1個 engine 過嚟啊！其實2個都可以攞得翻嚟，不過唔想拆，點解？自己跌唔及啊 delay， 又而家有 delay 嘅情況出現。而家其實都幾悶下。就嚟唔夠箍用啦，啲 engine。我哋而家就係乜嘢都唔夠用啦，好靈異咯！你想唔想知咩事？咩事啊？人咧唔係掘走咗個泵嘅，係啊。但係個泵嗰條嘢咧仲喺度啊！嗰條嘢仲喺度。好靈異喎！佢漂浮喎！哎呀！哦，就山啊！山機啊！係啊，就嚟。搞多陣。好似 delay 咗咁樣。3、2、1。呢段片都就係完㗎，更長都未夠厚。我知呢段片係10分鐘長，係超級之長。身上有好多寶貴嘢。咦！我可能撞到你喎，我喺附近伐緊木。真係㗎！我而家攞完2個泵走咯。返到屋企未啊？未。睇住隻 squid 自己衝咗上岸嗰度咧，透唔到佢死咗。佢咪傻嘅？
見到你咯喎，hello。哇，執撳翻去先，有冇嘢需要我帶翻去？不過我個袋滿咗。算啦，我都走啦。哇！爭啲跌咗落去，差啲。幾和平嘅音樂。嗱，我要插入一個 engine， 哎呀，用咗兩個，放晒23嚿。我而家加咗個 engine 俾佢，希望佢快啲啦。已經有3個 engine 啦。唔係喎，其實可以裝埋第4個，不過你冇 call。我而家準備燒 call 俾你。但係你俾我攞翻啲翻下嚟去整嘢先。係啦，就係組成啦。咁仲等多一陣，唔好咁交叉住，唔好。係喎，我哋爭電腦版。唉，算啦，佢哋飛咯喎。你哋跳去啦，跳去前面啦。如果係睇緊嘅話，我諗應該大部分都走咗。如果咧你而家仲喺度睇緊嘅咧，喺下邊啲留言打I am watching 啦，好啦，咁就不如搞到有得獎，好啦，就咁。聽住啲咁和平嘅音樂，可能你已經瞓着咗，仲要講埋啲嘢咁細聲，我諗你一定瞓着咗。係啦，有位觀眾已經瞓着咗啦。嗱，有位觀眾已經瞓得好冧啦。我想打你。打我啊！不過我都好眼瞓。不過呢個係我朝頭早咧起身嘅歌咧，所以咧我聽呢首歌唔會眼瞓。你俾我燒啲嘢，你俾一個爐我燒嘢，但係有冇鐵喎？唉，資源大機，睇 Ender 冇啊，咁點算啊？冇 Iron 可以點整？淨係揾到 Iron 整嘅嘢，冇 Iron 就變咗啦。而家係似食物危機多啲。然之後資源危機咯。雖然我哋啲蘋果種得。咩嚟㗎呢個？唔係喎，我哋唔應該要呢一嚿嘢。我哋應該係要。其實我諗呢個幾好用。收割嗰嚿嘢幾味都要揾翻收割嗰個嘢先。我想合舊收割嗰個嘢出嚟。我要黏土啊！其實食物危機咧，你可以問我，因為我有10幾嚿啊，我都得翻好少。係啊，而家大把食物啊，唔係喎。你喺個箱度。真係㗎？又唔係大把嘅，即係都算有啦，好過冇咯。上水，你俾個橙我，有冇橙啊？我就係鏟你啊！點解？夜晚我瞓覺啦。等先，我要個橙。瞓唔瞓覺？定 OT？我諗瞓覺好啲。有時間。我需要呢啲咁嘅嘢係有原因。
冇電喎。係我知啊，其實咧有一轉翻啲電出嚟嘅，我未轉啲電出嚟啫。閂門，使唔使我轉啲電出嚟？轉啦。好啊，等我一陣。轉緊出嚟啦，出緊我啲電。瞓覺。有啲 cold 燒緊。即係我等佢燒埋，塞埋落個 engine 度，跟住瞓覺。即係你生機啦。咁蘇軾嘅一樣嘢就係又係一個好寂寞嘅人。我就是那個很寂寞的人。勁多怪咯！我想講我哋國講機裡面，其實係咁嘅，正常。正常。好多。直接攞去燒。Yes， 有元丹碎片。元丹碎片冇乜好嘢啫。咩啊？咁你可以將啲木變成咩啊？黑曜石啊嘛。係喎，變鐵都可以用元丹石。所以咪好用咯。一定需要。而家有一粒，然後即係 N 個櫃有一粒。係啊。真係爭6粒啫喎，都幾多下。我允許你使用禁槍嚟殺怪，但係唔准殺人 ，OK？明唔明？禁槍喺邊？喺我身上，我而家掉緊出嚟。咦？今日冇電？係用係未用晒？我一陣要整個 bounce 嚟轉翻出口位。係我燒緊呢啲嘢。慘！我而家要8粒，有冇路軌啊、鐵桶嗰啲嘢？有冇？你話你而家係咩啊？咩啊？我而家極之需要 break。點解啊？如果有鐵桶嘅話，或者路軌嘅話，我哋可以將嗰啲嘢變翻做鐵啊嘛。我哋而家係短缺嘅係鐵啊嘛。我揾到呢度好似有。你隻怪同我受死啦！等陣先，唔夠氣啊！上水邊度我要？我爭廿幾格，得啦得啦！哇，黐線，扣得幾快！一沉咗落水之後扣得幾快！你攞嚟做咩啊？你攞住啲槍對住埲牆做咩啊？咩啊？唔准亂玩把槍！我點解我見唔到你嘅？我啱啱喺你後邊行過啫，梗係睇唔到啦！你背住埲牆，你點睇到我啊？暖爐燒得快啲啊！暖爐。其實點解我哋唔用 iron furnace？ 係有冇 iron？咩啊？我哋咪有一個 iron furnace 啊，係喎。整咗做 generator 啊嘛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去刮一刮礦，然之後一陣先再翻嚟啦。哦，你負責刮啦，拜拜。係咯。點解我負責刮？咁是但。咁我唔得閒啊嘛。你喺做咩啊？冇嘢，我見到嗰度有隻怪啊！好明顯你係特登射我㗎啦！唔係啊，我真係見到嗰度有隻怪，但我拎機見唔到你喺我前面。你仲執我啲嘢添？我一掉翻俾你咯。我例行檢查下你身上有啲咩違禁品。嗱，你講咗你真正目的啦。好啦，你而家殺翻我攞翻你身上啲嘢啦，快啲！殺快啲啦！有咩冇你殺啫？你俾你把槍我咯。哦好，我真係掉把槍俾你。不過喺掉把槍之前，俾翻我。
做啲嘢先啊！俾個 engine 我有用啊，真用啊！一揸我有用啊！唉，走啦！唉呀，得。要根本上差唔多全部嘢都。你快啲開埋完結佢啦 ，stop 啦！開埋咩完結佢啊？完結埋段片佢啦。哦，係咯，你都聽到噶啦，拜拜。